大家好，拍翻條片，咁就講解一下點解要拍呢？嗱，咁啊因為 Kia 嘅車、Hyundai 嘅車，咁就有好多嘅認知嘅 different 啦，咁唔同嘅裏面。嗱，呢一部呢就係老款嘅 Sportage， 咁啊佢車主自己都唔知剛剛買翻嚟，咁啊因為呢部呢就好得意嘅，咁就冇任何顯示啦，咁啊以為係正常版本啦，其實佢唔係嘅。咁呢一款係連接住佢新款嘅柴油版嗰個系統啦，咁啊呢個非常之困難，搞咗好耐。咁第一就係話佢 JBL 嘅 AMP 嚟嘅，咁必須有好多嘅硬件同埋軟件要兼容翻喺裏邊。咁依家咧聲就 OK 啦，咁太控各方面亦都係全部走數值，唔係線控搞唔到。咁跟住倒車啦，咁啊倒車都搞好咗，咁啊嗱車主嚟換咗個新嘅，咁啊依家試翻一下。咁呢個車完成咗啦，咁啊依家佢做咗9寸半，咁啊成個好嘅換咗，全部 OK 翻晒。咁依家聲就 OK 啦。嗱，咁依家就係行緊個原車個 M 嘅，咁啊原車個 M 控咁啊俾信號嘅控制，咁啊有個功放解碼。咁呢部機亦都有 AKM 啦，大家知呢部838嚟嘅，呢部 V838。咁太空 OK， 聲音 OK， 咁啊順道試一試。咁呢部 V838 超低價，低到借揸價發售。咁裏邊有個發燒嘅 AKM 嘅尊重嘅人啦，有禮貌嘅一個嘅咁啊功放系統啦，喺習慣控好處 AKM 晶片。咁倒車啦喎，咁倒車又完成咗啦。咁呢個亦都有好大嘅麻煩啦，本身。咁依家我哋換咗個新嘅 TFCC 嘅鏡頭。退一步咧，一定會海。YouTube 冇問題，咁啊睇其他嗰啲都冇問題啊。咁啊藍牙冚唪唥都有嘅。咁呢部機咁啊完成咗，放咗落呢部車裏邊，咁就冇剪過任何一條線。嗱，咁啊相關咧，韓系嘅車 Kia、Hyundai 好多個車型都有好多相關類似咁嘅情況，咁啊出邊可能混淆或者未必搞到嘅，咁啊大家歡迎查詢一下啦。咁我哋全部都有現貨啊，嗰啲空瓦啊、Sonata 嗰啲啊、Carrera 我都有，咁啊極之冷門嘅我全部都有現貨。咁呢部都 OK 咗。我全部就搞掂噶啦，咁大家見到太空嘅走數據。咁呢度如果大家有任何呢個相關想升級或者有疑問，歡迎致電查詢 TFCC。Thank you。